件靈異事件，我喺呢個華千達裏面巡遊下，跟住竟然發現咗做咩有動物死亡同埋牛同埋羊，狗隻攻擊羊嘛，點會攻擊牛嗰隻？跟住其實同埋佢兩個都係死喺旁邊嘅，肯定係同一個兇手。唔通我呢個喺裏面有第二個玩家？但唔可能，因為我開咗單人模式，係邊個入嚟就算黑客都入唔嚟嘅。因為呢個係單人模式嚟嘅呢個，所以係絕對唔可能係有人入嚟咯。所以呢，我相信呢靈異事件要嚟啦。呢個係我造立嘅華千達嚟嘅。佢千祈唔好話你自己人做啊，想做到乜嘢嘅，知唔知啊？想為到乜嘢都有嘅喎。我可以問下前世係乜嘢嚟嘅？我可以問下。呢個華千達。關你事啊！呢個千達真係我一睇啲有啲靈異啦，周圍生火，但係其實你就唔好咁講先，因為呢個係我自己個華千達。我自己個華千達呢，肯定呢係我問題啦。大家。我問哥哥安唔安聊你做咩啊？我有翹刺嚇。飛。星衰，慘啦，完啦！大家呢個 Minecraft 嘅靈異事件呢，雖然好短，但係呢就介紹到呢邊啦。